完成第11場任務，多謝大家。請我哋嘅導演李國安 Vigo。我哋仲有好多幕後功臣需要借大家嘅掌聲俾佢哋㗎，包括我哋嘅編劇潘維森潘 Sir 啦，我哋嘅佈景設計阮漢威，燈光設計蕭健康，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造型設計 Alan Yin， 服管莎莎，化妝 Jenny， 髮型 Patty， 仲有製作團隊，我哋嘅製作總監陳寶如 Bobo， 舞台監督海金 Mandy， 執行舞台監督李蘭斯 Nancy， 仲有我哋嘅 ASM 莫伊同 Isaac， 當然仲有我嘅前台，我哋嘅票務總監 Tommy Chan 同埋前台嘅手足，仲有我行政部門執行監製阿 Louis Yuan 同埋行政助理阿力超，多謝佢哋。當然仲有好多單位㗎，有我哋幫我哋影我哋嘅海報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我哋嘅海報攝影 Lawrence Lee， 我哋嘅公關宣傳隊伍 CEO Entertainment， 我哋嘅宣傳錄像製作 CEO Production， 仲有幾個單位，我哋嘅票務伙伴學飛，我哋香橙贊助果醬。眼鏡贊助明色光學，同埋最重要嘅就係西九政府中心各部門嘅同事，同時多謝佢哋。咁呢個時候又將時間交翻俾大師兄，歡迎大家影相踢翻我哋擺上世界屏。我每一日都會自己親自送一個俾 Lucy 嘅。呢個阿 Lucy。首先咪介紹下啲嘢先啦。我張床啊，首先介紹張床啊，張床係特製嘅。我呢個朋友咧叫東，咁佢係一個木藝嘅藝術家。咁大家就唔會知道東係邊個啦，但係佢有個 partner 叫郭文輝，大家應該知。咁啊兩個一齊搞呢啲設計啊嗰啲咁嘅嘢嘅。咁特登就揾佢整一張咁嘅床俾個圖佢啦。整完出嚟之後咧，當我捐落個床頭睇一睇，原來呢張床係冇釘嘅，全部都係入榫嘅。哇！呢啲真係叫巧奪天工啊，非常之感謝。佢間係叫 Start Zero 喺長安裏邊咧，有一版資料你可以上去個 online store， 同埋佢有3間實體店㗎。係啊，佢做裝修㗎，可以嚟高鐵買樓啊、裝修啊都可以揾佢嘅。咁好啦，跟住咧就介紹呢支嘢啦。呢支鐵打酒啦，呢支叫淡墨啦。淡墨咧就係呢個牌子係咩？白蘭樹下。我成日都記咗白蘭氏啊，真係。白蘭樹下咧有一個本土嘅品牌嚟嘅。咁呢一支咧就叫咖啡酒，係甜嘅。咁我覺得咧就比較適合女士飲啦呢隻。佢入邊有張卡嘅，嗰張卡就可以教埋你有幾個調酒嘅方法嘅。咁我係覺得佢個酒精濃度又好似唔係好高咁樣。我未講到，係無糖嘅，咁但係甜嘅，咁但係咧佢係即係嗰啲全天然嗰啲咁嘅啲植物嗰啲你個味覺嗰啲咧，但係又唔係嗰啲咩，唔係嗰啲叫咩你嗰啲人造糖，唔係代糖，唔係嗰啲嘢嚟嘅，值得試下嘅呢支。係啦，喺前台咧有小賣部咧可以試飲少少，啱飲咧就可以支持買飯紙飯去啦咁樣㗎。係咁已買一支算啦，一人買一支嚇。跟住咧，另外呢套咧真係需要大師兄好好介紹，呢個係我哋嘅螳螂捕蟬殺手鐧開運貼紙。個貼紙咧就冇咁大嘅，咁大咧呢個叫牆紙，呢個唔係貼紙啦。咁呢個設計嗰啲圖案咧就係細佬我諗出嚟嘅。咁點解咧就即係呢一張就係嗰個符啦，佢念嗰個啦。呢段地方嘅羊哥學神都幾好嘅咁多。你冇錯啦，先生，好命安康。咁我又攞咗最後嗰句人病消除，保命安康就我嚟做個符。
咁啊大家就都係貼喺床頭又好，貼喺台頭又好，貼喺銀包又好，希望大家都係人病消除，保命安康啦。好啦，至於阿 Lucy 點解用呢一個圖案咧？係因為阿 Lucy 係女主角啊嘛，咁唔用就俾佢告嘅，唔得㗎。我一定要用阿 Lucy 啊！阿 Lucy 嗰日爆咗又，係啊，犧牲咗好啊！阿 Lucy 好慘啊，有陣時斷開兩截，有陣時爆頭，哇，好暴力啊！跟住呢個橙啊，呢個橙就係食個橙就冇事。點解咁樣設計咧？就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大家有啲不如意嘅時候咧，唔知點算好咧。我覺得咧，可能做少少冇乜特別好大嘅意思嘅，譬如食個橙咧，我覺得食個即係可以貼喺度咧，提醒自己食個橙就冇事嘅啦。即係好似啲人話想住香就冇事咁上下啦。好啦，有借嘅地方就有借渣，有人嘅地方就有人渣，相信都唔需要我多講啦。多謝各位。前台小賣部咧，提供大家選購啦。咁咧第三部分啊，我哋第三部分嘅環節啊，就交俾大師兄。第三部分係咩環節？係啊，今晚有冇人生日啊？今日生日啊！買咗口罩嗰位小姐係咪啊？係啊！生日快樂！仲有冇其他今晚生日嘅朋友？恭喜晒！我哋一個係精裝嘅白蘭樹下，兩位，喂，兩位，恭喜晒！係有一個木盒咧，裝滿支酒，個盒上面刻住我哋嘅劇名《螳螂記》喺上面嘅，係啊，好有紀念價值嘅，恭喜兩位生日快樂！我一路都喺度諗，會唔會有一日咧，當我哋講完話啊，我哋有一個精裝盒就送俾你哋，跟住有20個人一齊去食。真係好，我哋嘅觀眾啲質素非常之好，好老實嘅，好可愛嘅，多謝大家。萬眾期待嘅 Q&A 唔係萬眾期待嘅，我嘅感受，萬眾期待我嘅感受。頭先呢啲大家聽到啦，作為一個製作咧，需要好多人嘅參與啦。咁當然即係其實好難得㗎啦，已經有咁多人幫手，咁多人一齊，好開心咁樣做一個製作咧，即係包括晒台上邊啊啲演員啊、導演啊，所有人非常之感激㗎啦，已經係。但係我哋劇場人，我哋點樣努力都好，如果冇觀眾嘅話，我哋其實好似對住空氣喺度發瘋一樣嘅啫。所以到最後，梗係多謝你哋嘅支持，我哋先可以繼續存在。多謝。同埋仲有希望大家喺支持我哋劇團之餘，首先支持我哋劇團先啦，之餘可以支持埋其他嘅劇團。好啦，因為我哋呢個戲咧比較短啊。所以為免咧俾人哋話我哋詐騙咧，增加咗一個即係問答嘅環節，咁啊交翻俾人。每晚咧有5位朋友可以舉手發問，我哋嘅同事會俾一支咪俾你。係啊，每位發問嘅朋友都會有一個禮物。例如嗰時嘅中文名係啲咩啊？咁樣。你會有簽名海報送翻俾你。老師。咁啊睇下舉手係你。多謝。Hello， 多謝你哋真係好好睇啊！多謝。我本身以為係懸疑嘅，原來係喜劇喎。以為係咩話？懸疑。係啊，都好懸疑㗎啦都。我有個問題想問兩位演員啊，即係你哋覺得自己邊個係螳螂，邊個係蟬？我哋兩個都係螳螂嚟嘅，阿蟬冇出現啊，阿蟬都係90分鐘之後出現嘅，冇出現。多謝呢位先生。有冇另外嘅想問問題？各位先生，見到各位先生。陳生，你成場對話面咧係咪冇夾同有獅字嘅發音嘅字？好得定，好嘢，係有嘅。
諗過㗎，我冇翻去講㗎，因為如果要做呢一樣嘢咧，就真係揾佢嚟搞嘅。所以呢啲咧就即係我喺度估觀眾入邊，我諗咁多場入邊，可能得你一個咁深水清嘅。唔係話因為佢完全發唔到個私隱，只不過喺嗰個 situation， 即係嗰個狀況，即係其實佢點解會喺嗰段突然間令到佢發唔到個私隱，就係一個嗰個對未知嘅恐懼。即係當我哋突然間驚嘅時候，有好多時我哋講嘢唔清楚啊，諸如此類啊，我哋喺台上面講嘅都突然間會窒啊，即係其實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唔係去即係由頭到尾都講發唔到個私隱嘅狀態，就係嗰一刻。好，多謝呢位先生發問，仲有3個名額，後邊兩位都舉咗手嘅嚇。咁自我同嗰位先生先啦，跟住就後邊。你好啊，其實我冇睇呢套劇，但係我細個我睇我爸爸嗰啲睇過秋生哥，當年嚟講嗰段薯餅嘅説話，我係有記到依家嘅。你幾多歲啊？嗰陣？我懷疑嗰陣時應該得10歲。10歲學講粗口咧？但係我嗰陣時我係不斷上半集嘅呢啲不斷睇你講嗰段啦，所以我今日第一次睇到。所以你粗口好叻啊！應該叻你少少啦。我想問我知道我依家就幫我想轉問一樣問題啦。我想問點解會特登留翻呢一段薯餅嘅？咩特登留翻呢一段？留翻餅嘅？即係呢個薯餅嘅一段係咪特登？即係嗰個精要係特登其實今集特登擺翻喺度，佢留翻。薯餅係咪講入麥當勞嗰段？係。你睇得我10歲開始睇嘅咯喎。係咪嗰隻啲師傅嗰段啊？還是嗰陣啲時淨係得嗰陣？你想講嘅係你翻去問下你爸爸先。你想講嘅係。我咪先生後邊頭先有一個舉咗手嘅。係嘛？先呢個當然我哋仲有幾日嘅，你買多幾張飛，加埋你爸爸一齊。我比前面位先生大少少，我當年係有入場睇。咁因為我記得當年黃秋生先生係演陳瑞賢先生嗰個角色嘅。係啊，咁我就想問下即兩次你演兩個角色有啲乜嘢唔同嘅感受，或者中意邊個多啲？冇得話中意邊個嘅，唔同嘅時間就中意唔同嘅嘢嘅，係咪啊？即係你好似知我講咩咁喎，大家都真係好可愛啊！知啊，係啦，咁我根本個戲寫得好啊嘛，咁除咗到時我唔可以做之外，我下次揾你試下，你做爆頭咯，咁啊兩個都中意嘅，冇問題啊嘛，唔可以係啊，兩個都中意㗎。好，最後一位先生。聽講到，聽唔聽到啊？聽到。聽到。我想問咧，落咗地牢嘅時候，不斷黃秋生不斷有段回音啦，而黃秋生不斷喺度講緊好多唔同嘅嘢啦。其實有冇啲咩裏邊嘅隱喻嘅？其實即係成段對白有冇隱喻啊？係啊。有啊。係有啊嘛。嗰段嘢如果要解釋，要成個幾鐘頭啊！可以收多次錢，搞個 lecture， 搞個 seminar 係啊。簡單嚟講就係佢哋一啲現實嘅號數嘅。同埋仲有一樣嘢，我其實好反對嗰啲我哋嘅理解導演理解或者係即係一個已經成型嘅一個作品，其實應該係觀眾去理解嘅，因為每一個人嗰個理解都唔同。如果你唔知，你理解唔到，
咁或者你睇多2次咯。呢個先生喺門口，大家約定一齊睇多2次。好啦，咁多謝啦，今日已經5位朋友，多謝。